大家好，我係蔡師傅。今集咧就會開始畫翻啲馬位咧，同埋啲配件嘅位置啦。咁大家咧有兩個位置要留意啦。呢度咧有條企身線啦，寫住入200咧係牆邊啦。咁即係你要攞入200咧係由牆邊開始計嘅。咁唔好咧就攞咗實際嗰幅牆咧就開始計嘅。實際嗰幅牆開始計咧就會係錯誤嘅。地下呢度亦都有下700係完成地台啦。咁用呢條線係開始做計數啦，唔係攞真係地下嗰條數嘅。而家第一個數咧就係要咧喺條墨線嗰度咧攞出嚟咧就840咧係一個熱水爐位啦。簡單啲嘅話咧就首先200咧就對住條線攞啦。咁記住就唔好對住喺牆邊啦。840畫咗一點之後咧，咁因為熱水爐仲有左右兩個位嘅，咁啊分翻佢啦。130除2咧就應該係65嘅。畫咗左右兩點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成條起身咧就一次過攞數啦。熱水爐位嘅熱水咧就係1140就頂嘅，咁然之後咧就開始一次過派數落去啦。咁首先呢度700就對住啦，咁然之後咧就拉翻落去差唔多位，咁啊然之後呢度咧就寫住1140咧就畫翻一點，咁然之後落低100咧係要轉隻馬嘅，雕曲咧就係620嘅，咁就畫低佢啦。咁再攞高100咧就係轉隻馬嘅。水嗰邊咧就畫完噶啦，咁而家咧就畫埋凍水嗰邊，咁一次過就畫晒所有啲配件同啲馬位啦。咁一樣對翻住700咧就係個條墨線位，先就畫咗1140係個內瓦曲位啦，然之後落低100咧就係隻馬，再落低100咧就係個閘掣啦。咁好啦，畫完個閘掣咧就再落翻去啦，咁要去到520咧就係個64中叉啦，再落低100，420咧就係條最低嘅橫喉位啦。啲點嘅高度標晒出嚟啦，咁我哋咧就開始攞平水就一次過間落去啦，就追翻晒啲點位。咁記住咧，就條平水尺就褪過少少，預留翻你條粉筆嘅粗度啦。記得一次過咧就畫晒咧就4個點。咁啊反轉把尺。咁 OK 咗之後咧就一樣啦，凍水嗰邊咧就畫埋啦。搞掂之後咧就反轉把尺啦。我畫晒啲點位之後咧，咁我哋馬位咧可以畫翻個圓圈咧，咁啊標記清楚咧呢啲位係要轉窿嘅。標記圓圈嗰啲咧就全部都係一啲配件位啦。好啦，咁今集咧就介紹係咁多啦，咁啊下集咧就再畫埋其他。拜拜。